早晨啊！今日晏咗起身，因為琴晚實在太攰啦。今日安排咗去覓島踩單車一日遊，由博多站搭地鐵40分鐘就會到竹前前園站。我預約咗10點鐘攞單車，而家真係晏咗好多。食個飯團頂住肚先。喺博多站搭機場線往竹前前園方向，全程唔需要轉車，一站到尾40分鐘。落咗車之後，有橋本環內歡迎你。閘口得一個嘅啫，就唔會錯啦。出咗閘之後呢，就向左手邊北後方向行落去。落完樓梯一轉彎就會見到覓島市觀光協會㗎啦。我揀喺呢度租車都係因為佢最近車站，不過佢個唔好處就係5點鐘要還車。除咗單車，最新仲有電動滑板車租，不過唔係呢度。講一講點樣預約呢架單車先。喺覓島觀光網站拉落去就會見到呢個就係租單車嘅，撳入去啦。咁佢有啲注意事項啦，咁撳呢個掣，撳 For Foreign Guests 就會有英文版面嘅，揀返日期同埋時間。跟住如果你冇做開運動，應該就同我一樣係租 e-bike 啦。咁我建議都係租1日。咁就去到5點，都係2000 yen。一個 account 可以幫你同行嘅所有人租，唔使分開租嘅。加唔加購保險就自行決定啦。跟住之後有個問卷調查，做完之後就可以入信用卡資料俾錢，俾完錢就會收到確認 email。職員一早已經預備好2架單車喺度等我哋，登記完 email 同 passport 就可以出發㗎啦。我都係第一次揸電動單車。職員話撳咗個掣就得㗎啦，手機支架要自己預備嘅。原本我好貪心咁樣預備咗勁多個 checkpoint， 不過而家遲咗起身呢，就要修改一下啦。最終係決定去呢4個地方嘅，要5點鐘返嚟還車。而家就出發去食蠔先。頭先職員講解係可以踩行人路或者馬路嘅，要佩戴頭盔啦，同埋全程靠左就得㗎啦。同埋唔使驚唔識路嘅，喺 Google 地圖上面呢，輸入返你嘅目的地啦，揀返單車，佢就會導航你㗎啦。佢顯示個時間都幾準嘅，如果你中途要影相，咁就要再耐啲時間啦。我哋已經到咗啦。問咗店員話，我哋嘅單車可以泊喺呢度。今日天氣唔錯喎。我哋已經坐低咗啦。佢個 menu 呢係有圖嘅，不過落單呢就係用 Line 落單嘅，大家可以 download 定先。主要呢梗係想食燒蠔啦，不過佢嘅特大已經賣晒啦。蜆同埋螺已經嚟咗啦。主角呢就等咗一陣先到，可能太多人叫啦。全部都鹹鹹地，有海水味，完全唔使調味。溫馨提示：唔好一次過燒太多，如果唔係食唔切。爛咗喎！燒到個殼都燶埋，但係好食喎。個扇貝勁大粒啊！我哋仲叫咗碗飯，好味喎，推薦。鮑魚勁新鮮咯，值得啊！再 encore 咗一碟蠔，食飽埋單走人，超癲啊！食咗個半鐘啊！玩啦！下一站大癲啊！踩40分鐘去食布甸。有諗過去唔去嘅，因為其實真係特登去。食完之後要沿路踩返出嚟，先可以去下一個 point。沿海咁踩呢，係會踩咗入一條單車路嘅，
如果單車好手係可以由福岡踩到過嚟呢度覓島。終於都到啦，勁攰啊！我而家係腳都軟埋。雖然係電動單車，但係都係要用力㗎。焦糖布甸已經 sold out 啦，我哋買咗2個原味試下。玩下嘅啫，其實嚟呢度呢，好開心嘅，仲有咖啡牛奶飲添，仲可以好浪漫㗎。逗留咗30分鐘就去下一個景點 London Bus Cafe， 不過我哋呢就揀錯咗路，冇留意到佢係要爬山嘅，應該要揀另一條路先啱。呢條路好多行人，因為佢哋係喺前面個停車場行上嚟嘅，真係有啲難度。前面有個好似好專業嘅單車手，可能佢真係由福岡踩過嚟，好型啊！跟住人哋啦，唔使一陣，我哋已經連人哋車尾燈都見唔到啦。啲電單車好有型啊！A few moments later。上緊車啦，已經真係黐鬼線啦！終於都落車啦，真係勁誇張咯！條斜路途中有幾次諗過放棄落車推車㗎啦，最終咬緊牙關完成到。落車唔使踩，終於都可以唞下，不過有啲恐怖咯，速度太快啦。仲有車，仲未完，真係喊出嚟。完啦完啦，之後應該係平路啦。終於都到咗啦，但係我哋嚴重超時啊，踩咗成粒鐘先到，真係唔好揀斜路，係我哋冇睇清楚。呢度地方唔係好大，不過都幾靚，但係我哋冇時間啊，叫杯嘢飲就算啦。幫襯完呢，就可以上巴士上面坐㗎喇。都幾舒服㗎，仲可以望住啲人喺度衝浪。飲完杯咖啡就去今日最後一個景點，亦都係覓島最signature嘅景點夫婦岩。時間係非常之緊迫嘅，因為5點就要還車啦，所以要全速前進啦。過咗 London Bus Cafe 之後呢，啲單車路變到好窄啊，所以我哋都係踩返上行人路安全啲。右手邊嗰間餐廳好得意啊，係用雞蛋做主題嘅。
忍唔住要停低影相啊，好靚啊！可惜畫面影出嚟係背光，肉眼睇係好靚嘅個黃昏。終於都到咗啦，雖然爭咁個好靚嘅鹹蛋黃，不過總算目標達成。快啲落去影相先。影完相之後，我哋就即刻起程返去觀光協會還車，希望趕得切喺5點鐘之前到啦。因為 Google Map 上面顯示係需要45分鐘先到達嘅。如果我哋緊貼住個時間呢，就可以啱啱達陣到達咯。最尾呢段路真係好靚啊！喺兩邊農地中間穿梭，再配埋個夕陽，城市人真係好少可以體驗到咁樣嘅風景啊！最後成功準時還車，但實在太攰啦，我坐咗喺門口喐唔到啊。跟住就去咗隔離個 Family Mart 補充血糖，攰到拍唔到片啊，影張相算啦。然後呢，就搭 JR 返去博多站啦。返到博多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阪急睇手信。呢間 Sugar Butter Tree 嘅餅乾好似都多人買，呢間啱啱 Berry 就乜都冇啦。聽聞要朝頭早一開鋪嚟排隊先買得到㗎。隔離呢間都賣晒啦，如果想買呢兩間，可能就要早啲啦。行咗一陣呢，我哋就去咗食鮮鮮拉麵，真係大排長龍啊，勁多人。原來除咗拉麵，佢都仲有其他嘢食，不過我就淨係想試佢個拉麵啫。雖然好多人，但係排咗20分鐘左右就可以入去啦。我呢就叫做一個普通拉麵加蛋，佢仲有其他配菜可以嗌嘅。我男朋友仲嗌咗大腸，不過唔好食。食飽咗之後，我哋又去睇手信啦。呢度嘅商場呢，一個接一個，真係琳琅滿目，唔知買咩好啊！睇極都仲有㗎，好快已經有斬獲啦。行下行下呢，就去咗另一個商場，但都係賣手信㗎，超多鋪頭。我哋就買咗呢一隻明太子鮮餅，都幾脆幾好食。買得太多啦。最後去咗上島咖啡店飲一杯咖啡，為今日嘅旅程畫上句號。我叫嘅係期間限定嘅金湖馬咖啡。好香啊！幾香喎你嗰個，好香芝麻味啊！我哋聽日就會出發去大分縣，敬請期待。早唞啦咁多位。